我哋早餐就食唔到啦，整件燒肉食下，啱啱斬好喎，我唔敢太肥呢嚿。嗱，佢竟然不燒鵝汁送飯喎，少少啊，少少好啦。同我哋上次喺步行街見到嘅一模一樣，就係少咗把遮喺上邊啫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順德容桂啊，嚴格嚟講應該叫容奇。咁咧我哋今日會過嚟呢邊順德玩下、食下、睇下風景。咁然之後而家我哋未食早餐啊，因為都9:09個字啫。我哋先去食啲咁多嘢，再過去食燒鵝嘅。嚟順德就梗係飲食啦嚇。順德除咗飲食，原來都好多好嘢玩嘅。咁啊隨便咧，你都可以揾到好嘢食嘅。哇！呢度又有燒鵝，呢個好似上次都睇過㗎啦。你面前呢個就係容奇市場啦。上次我嚟漁人碼頭都經過㗎啦。熱鬧嘅。咁啊今日係星期日，更加熱鬧啦，係嘛？咁啊但係咧，由於琴日我哋都已經買過餸㗎啦，今日應該唔會買好多。勁喎！你睇下，啲市民喺度猛咁揀緊菜喎。節瓜，我老婆一路都想買節瓜。3蚊呢種有毛嘅係嘛？因為等人食完嘢，我哋先出嚟買啦，唔會買咗。我哋等陣先嚇，我哋食啲嘢先。對面又有腸粉鋪啦，不過腸粉我哋翻去番禺食得，唔使嚟到順德都食腸粉嘅。嗱，再嚟又有節瓜2個8，再平啲咁多，買埋係嘛？好啊好啊，要揀呢啲多毛先靚啊！我哋喺其他地方都冇咁容易揾到。冇毛嗰隻平。係啊，5個6嚇，有毛呢隻咧就貴啲嘅。再入嚟市場下，裏邊呢又有水產賣啦，呢邊係豬肉啦、水果市場夠大㗎噃。咁順德人啊，梗係中意食水產啦。再嚟又有牛肉啊，琴晚西朗市場都買過啦，55。48哦！琴晚咧，我哋咪喺西朗市場買咗牛肉嘅，佢係問下價啫。如果好平咪買咯，但係貴過琴晚西朗，所以冇買。咁睇嚟琴晚咧，我哋喺西朗市場咧都係一個明智嘅決定咯。嗱，我以為廣州啲市場係有衫賣嘅，呢度都有衫賣嘅。咁啊，再嚟一啲糕點，馬蹄糕、雜糧糕8蚊一間。你繼續去揾下有冇早餐食。咁如果冇就直接過去食燒鵝嗰度啦嚇，行下先，係對面就有一檔燒鵝粉嘅，咁啊試下都不妨咧，食足一日燒鵝係嘛？咁啊再嚟睇下啲菜價，黃芽白個半，白菜仔4蚊，仲有菜心4蚊。咁啊除咗水產啊、魚之外啊，各種啊當然仲有雞啦。哇！啲雞一隻隻咁樣吊住喺度買，咩雞種咧？有烏雞，呢邊係湯緊鴨。所以話咧，順德嘅魚米之鄉啊冇花假，隨便揾個市場咧都咁熱鬧嘅。我哋喺度穿出去睇下，嗱前邊仲有清遠雞13蚊一斤，係啊，可惜我哋冇帶冰，咁啊算啦。加之琴晚咧都買到多啲係現湯㗎。繼續往前行，呢度似乎更狹窄喎。左邊咧就係啱先我哋去過室內嗰部分嘅。我哋行下先。咁其實我哋部車咧就停喺前邊嘅啫。又見到有油麥菜啦，琴晚買咗啲嘢，不過嗰啲唔算話勁新鮮，所以價錢平啲咯。我呢度又過癮㗎噃嚇！嗱，大家睇下，又有牛啦，又有呢個係辣椒啦、洋葱啦、青瓜啦，多嘅喎。絲瓜係3個8，咁啊仲有節瓜2蚊。呢個市場熱鬧喎，有少少似我哋翻到去龍津路市場，但係就冇咁逼傑咯嚇，冇咁逼傑啲。如果再早少少咧，應該會更為熱鬧喎。仲有大嘢魚喺度賣喎，個老細就喺度好專心咁片緊嗰啲魚肉出嚟咯。大師傅喎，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似乎裏邊更為熱鬧喎。我哋中意呢種咧半戶外嘅市場啊，有個祠堂添喎，幾勁！女士啊，應該係雙公廟，勁啊！我有啲印象啊，對呢度
好似我哋曾經嚟過嘅，但係當時因為疫情期間咧，就梗係大門緊閉啊！啱先睇過門口嗰個資料啦，原來由宋朝落成就到呢家噶啦，喺容旗呢度，哇，勁喎！嗱，又有四大天王啦，嗱呢度啊寫住忠孝廉恥啦，前邊呢位咧就係女工啦，哇，個金身幾靚係嘛？我哋有揾食早餐揾到嚟呢度喎，我呢度又有個廟嘅，應該係德殿啩。呢度係，哦，仲有個娘娘嘅喎，天后元君。嗱，呢度寫住嘅天后元君。旁邊又有個廟，我喺中山見過一次咯，啲市民就喺外邊買餸，然之後咧呢度就有座廟。我哋繼續往前面嘅方向行下。咁行完就翻到攞車，如果冇早餐食就算啦嚇。跟住啊，哇，老細喺度整緊，我估應該係鯪魚肉，仲有呢啲添，呢啲應該叫崩沙啊，笑口棗都有啊。老細咧就喺裏邊片緊鯪魚肉啦。可惜我哋冇帶冰，冇辦法啦。哦，拜神㗎係嘛？我哋繼續行去，發現呢度竟然更為熱鬧喎。咁條路就企理啲嘅，但係兩邊咧就擺滿嗰啲水果啊喺度賣嘅，咁然之後咧呢度仲有檔歡謝倫交糕，係啊，歡謝倫交糕係有好多分店嘅，但係而家咧已經差唔多10點啦，我哋揾唔到早餐，睇怕都係要放棄。似乎對面啦，仲有牛魚啦，又有花生啦，前邊仲有啲鹹酸啦，可依葛水啦，仲有隻狗啦，呢隻狗，可依葛水原來都有分店啊！就唔使翻到去步行街嗰邊去逼啊嘛，係嘛？究竟呢度會唔會一個墟咧？喺呢度過去咧，哇，仲有市場，仲有菜賣嘅喎。嗱，我哋不如喺度試少少食啲咁多，墊個肚先啊嚇！睇下有冇嘢食。我哋嚟得太早啦，可依葛水係有嘅。喺個市場側邊都揾到嘢飲喎，順德多好嘢食啊！咁啊飲一飲再行行嘅市場，可能我哋直接過去啦。我哋買咗一支葛水啊，凍嘅，呢個叫舊馬路店，13蚊一支。嗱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啦，凍仲好啦，係咯，其實仲好過凍，係咯。我哋試啖係咯，點解要加熱咧？其實應該係有果裏邊嘅竹蔗馬蹄水啫嘛，係咪？嗯。俾我飲啊！試下，我未飲過呢種嘢。係啊，有竹蔗馬蹄水裏邊落咗果。係嗱，今日就冇緣試到啦，因為我哋趕時間。咁啊，睇下呢度啲甜品啊，葛水咩價錢咧？嗱，啱先我哋揀呢個13蚊一支凍嘅。咁就紅豆沙8蚊，又或者係木耳啦，冰糖木瓜雪耳13蚊，又 OK 喎。就算係最貴啊，冰糖蓮子爆糖水都係15咋，最貴啦呢個已經。咁啊，甚至乎你仲有麵食添嚇，葛根麵喎，呢個得意喎，係啊。咁啊，鮮奶啊、龜苓膏啊各種就唔慢慢講啦，同埋一啲小食嘅。我哋揸住杯葛水就繼續行啦。呢條路老街道感覺喎，前面你睇嗰個黃色嗰棟樓啊，然之後呢度啊仲有賣玩具噶啦。哇！呢度好多屋咧都變咗危樓啊！喺廣州我曾經喺有一個地方見過類似咁樣樣嘅，即係兩邊嘅屋咧已經變晒危樓，兩邊停晒車咁嘅，喺白雲區嗰邊㗎，好似唔知龍歸定邊度啦，我唔記得啦。又係呢種咧好古舊嘅感覺，尤其嗰啲鋪頭都係啦。前邊仲有個髮廊添，再嚟啦呢度順德區容桂安生堂藥店，不過冇做㗎啦。咁啊再嚟又賣下啲掃把啊、地拖嘅。呢間屋就最有味道㗎，係嘛？嗰個外牆咧嗰條柱啊，係呢種好似啲馬賽克咁樣貼上去嗰啲瓷片嘅。以前好多屋都係用呢種馬賽克嘅。我再嚟嘅外牆係油成黃色嘅。我諗順德人就應該唔會嘅。如果咧上星期啊，我哋咪去江門嘅，見到啲舊街話用嚟拍戲咧，
呢度都可以嘅，好有嗰種80年代尾90年代初嗰種感覺嘅。哦，原來呢度咧就叫銀行行啊！啱先我哋部車停喺外邊，不過入唔到嚟啫嘛。銀行行清末民國順德嘅機械嗰個咩巢絲葉繁盛，咁咧就因為缺少銀行啊，所以咧就喺呢度有40幾家銀號嘅。原來咧就係呢條路，當時就係呢個廣東省啊，應該唔知算唔算啊嘅金融業核心地。依家係咪？依家唔算係，依家係製造業核心嘅地，唔係講呢度啊，講順德。咁啊，如果依家金融業都係翻去天然啦，廣州嘅話。好嗱，我哋行下呢條路啊，呢條更狹窄啊，似地中市市場嗰種感覺啊！呢邊係賣緊鴨嘅番鴨啊，呢邊咧地下就擺住好多蔬菜賣啦，係本地人種嘅呢啲就係3蚊一斤，問嚇？香胡椒，香胡椒咁過癮。食啦，你聽雲大姐叫你，聽日後幾日食啦？2日係嘛？你太大梳啦，係咪個梳？你摸摸自己啦，已經噏熟㗎啦，已經唔大㗎。誒一攰有得食啊，亂食一雲啊，我知啊。嗱，香蕉我買咗6個半啊，姨話擺多2日係嘛？特別甜啊，香啲嘅。冇嗰啲防腐劑，冇咁多催熟劑。過癮喎！呢個市場下嘢可以再嚟啊，嚟順德嘅話。嗱，我哋行過順德呢邊啲市場啦，咁你話如果最熱鬧咁，梗係三洲市場啊，唔使講啊。呢度都熱鬧喎嚇，怪唔得咧！啱先我哋停車嘅時候咧，超級麻煩啊，爭啲想走咁滯㗎啦。咁啊，因為要去揾洗手間啊，所以就喺嗰度停低。一停低話，不如去食啲嘢啦咁樣，又發現呢個市場喎。嗱，對面啊又有芒果啊，又有香蕉啦。呢邊啊又有枇杷、木瓜啦，仲有榴蓮啊、提子、柑，各種都有嘅。嗱，阿姨喺度揀緊靚菜啦，仲有西洋菜，而近期西洋菜又貴翻啦，3蚊，跟住通菜4蚊雞，荷蘭豆8蚊。如果中意食魚咧，嚟呢個市場一定有收穫啊！10蚊至8蚊之間，開刀全部劏好晒嘅，你翻去咧直接蒸又得，又或者有順德人撩楞嘅食法又得。而且咧上邊就係民居啊，行呢啲市場咧特別有味道，特別有感覺啊！嗱，跟住又見到燒肉，靚燒肉啊嘛，買可以啊，幾好啊！哦，呢一嚿燒肉係嘛？阿姨應該要唔晒啊，我哋要啲靚女，唔好叫阿姨啊！嗱，老細喺裏邊切緊喎，咦而家切落嗰啲聲，咦靚啊！唔係咁靚，我唔買。係啊。5蚊啦，係唔嗱，我哋見到有好嘢又買啊，要1斤到。唔係叫清清。哦，先請正。清清睇下似有幾多度？幾錢斤話呢度係？29。哦。呢條靚咯。呢條靚啊，一層層嗰啲肉嗬。唔係好肥嘅。又唔會太肥。好。我36個半。嗱，我哋買咗嚿靚燒肉，36個半。老細喺呢邊斬緊，我見到咧老細最尾仲要撒啲芝麻落去啊！我覺得可以即食，係嘛？而家食㗎啦，我係啊，哎呀正！我哋早餐就食唔到啦，整件燒肉食下，啱啱斬好喎，我唔敢太肥。呢嚿，呢嚿嚇，正唔正？一層層嘅喎，引死你哋啊！嚇，試下先啦。脆卜卜啊！好正，夠新鮮。哇！呢嚿皮啊！嗰啲調味好好啊！有啲燒乳豬調味咧唔得嘅，呢個調味咧，嗰啲肥膏一層一層。脆啊！好食，大家帶價錢啲朋友好啊！夠脆啊！新鮮啊嘛！哇！夠脆。正啊！嗱，就喺呢度買啊！亮記燒臘店，
好食，夠新鮮。咩喺市場啊食飽咁滯喎？唔會。哇！呢塊皮仲脆。好。嗱，我哋行過幾步咧，又發現一個鯪魚餅係嘛？係啦。咁咧，好老實講，其實我並不太喜歡嘅，但係現炸出嚟嘅，揸上手熱嘅，熱嘅就係好食啊，好食啊，係啊，啱啱煎好嘅，聞落去仲係好香嘅。順德多嘢食啊！同我以前食嗰啲鯪魚餅咧，完全唔同嘅。咩醬都唔使點喎都唔使點醬啊，啱味啊，幾好味。差唔多食飽咁滯啦，真係要上翻車啦！我哋啊，喺前邊上翻車。嗱，市場咧，我哋行完啦，真係晚晚都諗唔到咧，原來喺漁人碼頭隔離咧，仲有一個咁過癮嘅地方嘅喎。咁啊，接落嚟而家差唔多10點半啦，我哋亦都係時候去食飯嗰度霸位啦，好火爆啊！據説晏咗又冇位嗰種嘅。啊，近期咧我哋遇得太多呢啲去到冇位又或者等得太耐嘅情況啦，所以咧今日要做。各位觀眾，而家咧係10點50分，我哋今次就醒目啦，早啲咁多過嚟攞定個靚位，咁啊燒鵝菜啊！然之後佢呢度係大啲嘅，就唔似係上邊去到大良嗰間店咁細，咁應該有位嘅。哦，就係呢度咁樣燒鵝嘅。上次我已經品嚐過佢另外一間分店嘅啦，已經好絕㗎啦。啲燒鵝就咁樣掛晒喺度燒啊！今日有好嘢食啊！揾你啦，11點鐘谷出嚟啊！哇！嗰個燒鵝靚啊，真係都係拜山，又要夠晒威水啊！嗱，我哋係嚟得夠早啊，已經咁樣噶咯喎，揀啲中台啦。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，燒鵝係必食嘅，90蚊半隻呢個係嘛？90蚊半隻，咁咧就再加啲咩？蜆肉生菜包，我上次食過啦，同細個食嗰啲味道唔同。我唔係講呢間，我係講另外嗰間。咁但係大佬啊都係差唔多嘅啫，你唔會整到好似食緊龍蝦咁味咁啊，所以咧未必會啦。燒排骨我哋諗過，上次咧我哋就試過燒雞嘅，燒雞最好食，咪鋪食燒雞啊嘛，係嘛？試下燒排骨添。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菜式嘅，譬如話酸薑皮蛋啊，喺廣州西關都不常見啦。XO 豆角，XO 醬豆角，如果要食菜可以加嚟呢個，但係我哋都好擔心太大份啦嚇。咁啊，白切雞都有喎，手撕雞都有，上次試過。燒排骨係48蚊嚟，一嚟夠咯，夠唔夠啊？翻過嚟呢邊睇下，仲有好多清蒸類嘅豉汁蒸排骨，最貴呢個銅盤蒸自家走地雞都係100蚊一隻嘅，鯇魚兩味80蚊條，嚟到順德食鯇魚梗係好啦嚇。咁啊，至於酒水我就唔再慢慢講啦，甚至乎鐵板大腸又有啦，水煮牛肉辣菜都有喎。咁喺嚟到呢度唔食燒鵝就真係白嚟嘅啦，除非你屋企隔離咯，你日日食夜食幾時都想食嗰種，咁你就可以唔食嘅啫。我哋作為廣州嚟嘅遊客，梗係食燒鵝啦，係嘛？落單未夠11點啊，等等先啦。哇！咁我食黃嘢喎。好啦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新鮮熱辣啱啱斬好嘅燒鵝。點啊？佢啊揀咗個鵝髀，今次益佢啦。我試下呢個先啦。首先睇下佢裏邊嗰啲肥膏咧，即係鵝嗰啲脂肪咧，適中，唔算少，也不算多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嚿咧係下裝嚟嘅，佢哋犀利，佢仲有一揀下裝同埋上裝嘅，可能太多人揀下裝吧，所以咧嚟得有啲遲。我哋係未夠11點坐低嘅，而家呢個鐘數咧已經11點半啦。即使話咧，如果你再遲啲嚟咧，有位都冇用，等你要等好耐。哇！呢排我哋食飯咧都係等得耐。而家咧已經係11點半啦，咁啊餐廳咧前邊呢度有2張台係留座嘅，咁咧全部已經滿座啦。嗱，包括咧啱啱最埋邊咪有位先生咧坐低咧，如果唔早啲過嚟攞位嘅話咧係冇位嘅。試下先我先。如果我話唔好食，我諗大家都唔信㗎啦，冇道理嘅。下邊有啲燒鵝汁。
索晒落去嗰個肥膏嗰度，個皮咧係硬身少少，唔係話咁樣一咬就裂開斷開嗰種嘅。等咗半個鐘頭，咁啊食靚燒鵝，係香嘅，似似地想自己食燒鵝啊！幸運樓嗰晚咧，我哋咪食過燒鵝嘅，嗰啲鵝肉咧就係嗰種感覺㗎。呢度五香粉多少少，同埋有一樣最唔同嘅咧就係佢哋呢度係燃燒嘅，喺外邊就有工場，喺門口咧就有個工場喺度燃燒燒鵝嘅。不過咧，阿師傅好講究嘅，佢唔會話整好耐先至淨係鋪滿晒喺度俾你影相，唔係嘅，燒好佢先攞一隻出嚟，所以咧上菜特別慢嘅。原先咧我哋諗住叫半隻嘅，咁半隻係100幾蚊，102蚊啊，101蚊，係啦。燒鵝咧就再攞翻去咧就冇咁好食嘅，係半隻係90蚊嘅。咁啊燒鵝最好嘅配搭係咩咧？除咗燒酒以外咧，就係白飯啦，係嘛？我哋就叫咗碗白飯。再試下呢嚿靚唔靚啊？嗰啲肉。如果食雞嘅梗係翻廣州，但係如果食燒鵝咧，順德咧應該都冇乜點失手喎。包括啱先我哋喺市場嗰度見到好多咧，即係燒臘檔啊，你都見到係啊，好靚。嗱，佢竟然不燒鵝汁送飯喎，少少啊，少少，好啦，好啦，哇！淋落個燒鵝髀上邊呢嚿肉嗰度咧，更好味啊！點解我哋咁揀點燒鵝汁配啲燒鵝汁撈飯咧？其實佢啲燒鵝汁咧唔係話好鹹嗰種嘅，我哋都食過好鹹嘅，有時候咧你唔敢食咁多咯。佢咧係有少少甜味嘅。咁啊同圍都係燒鵝菜咧，上次我哋去過應該大良嗰間細啲，停車冇咁方便，難攞位啲嘅係。呢度咧就地方大啲，停車咧就好方便，隔離就有個佢哋嘅停車場嘅。嗱喺呢個時候咧又講下交通路線啦嚇。我哋今日係揸車嚟嘅，確實順德係揸車比較方便。不過而家開通地鐵之後咧，坐地鐵都可以，但係嚟呢度嘅地鐵站咧係比較遠嘅，6.5公里。順德歡樂海岸站啊，咁啱先就講過啦，最近呢個地鐵站個歡樂海岸地鐵站，咁點辦咧？我哋可以打車啦，譬如話呢個 app 裏邊19至24蚊，咁啊大概20分鐘左右就會到㗎啦。順德呢度咧，佢哋當地係唔係好坐巴士，個個都係揸車啊，咁所以咧公共交通並不太發達咯。有地鐵已經好好彩㗎啦。我就繼續食燒鵝，等嗰個燒排骨度。好，繼續食，唔好俾佢停，因為燒鵝呢啲嘢打包翻去並不好食嘅，揀嚿肥肥哋啊，肥膏要拎走佢啊嚇。嗰啲調味好順德人調味都唔需要憂心㗎啦，係嘛？點講咧？你話材料靚定係調味好咧？我覺得係調味好過材料嘅。佢哋呢度係，因為材料你好多地方都可以揾得到嘅。譬如雞咁，我真係清遠靚啲啊，老老實實啦。但係咧話如果調味咧，咁啊順德就真係絕㗎，係嘛？燒鵝嘅皮咧唔係嗰種脆皮嚟嘅，佢唔係燒到好都唔叫過火啦嚇，重手佢就輕燒咁咧。嗰啲肥膏啊仲喺度，肉亦都唔會話太腍嘅，係有咬口嘅。可惜個女今日冇嚟，佢品嚐唔到啊。上次同個女咧去燒鵝菜咧，即係另外一間分店咧，咁啊佢又哇真係乜都食晒啊！嗰啲鵝頭鵝腳係嘛，佢好中意攆嘅。我繼續食啊！舊嗰啲頸都食埋。係咩？嗱啱先咧呢嚿啊，呢個部位咪好肥嘅，咁嗰個肥膏我真係唔夠膽啊！但係咧食落口一樣係好滿足嗰種感覺嘅，或者叫邪惡感啊，係。快啲食埋佢燒排骨到度嚟到燒排骨啦。其實咧燒排骨最好咧就應該落手食嘅，咁但係咧因為我要拍攝，我成日撳嚟撳去就唔好嘅，咁啊攞個左手揸住啦嚇呢嚿係嘛？佢點燒排骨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可以打包嘅，一定食唔晒啊！或者打包翻屋企，再擺翻落空氣炸鍋過佢，可能會好好多啊！即便如此咧，都不得不提佢嘅調味真係好好，同埋食物嘅材料都唔會話用嗰啲下架貨，佢收貴啲冇所謂。而且嗰骨咧係冇嗰啲雪藏味，完全冇，完全冇。燒鵝更加唔使講添啦，係嘛？係甜甜地啊！佢又唔算話好多嗰啲麥芽糖嘅，
呢啲窿邊好食係咪？咁我試多嚿，剩低咧真係帶翻去俾個女啊！啊，呢嚿我嘅，咁啊再加多整多嚿燒鵝，都係唔好啦，留翻俾佢啦。啊，因為唔敢食咁多，等陣咧我哋仲會再去食個綿冰，係啊，仲有一餐啊！咁啊，因為真好食，所以先去食嘅。同埋綿冰其實就冇乜負擔嘅，但係我而家諗緊去緊邊間咯。我又可能去翻啱先舊馬路嗰度，啲人試下步行街咧，到時再算啦。食埋嚿燒排骨再講啊！嗱，我哋埋咗單啦，總共埋單142蚊。呢個唔係重點，而家啱啱夠12點鐘，已經排隊排成咁啦。係啊，都唔知點解嘅。啊，我哋啊食飽飽，外邊呢度亦都坐滿啦。我哋早到嘅，如果咪要坐外邊咧，吹風扇㗎啦。咁喺裏邊咧，佢哋係好得意嘅，順德人做生意，佢絕對唔會話咧，你一個人霸張大台唔得嘅。我哋就係2個人霸住一張大台㗎啦。咧呢度啊，嗱呢啲咧就係我哋打包帶翻嚟俾個女食嘅。啊！我哋而家又嚟咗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北滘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諗住去嗰度食綿冰嘅。咁啊，停低部車先，發現呢個我一直都好想嚟嘅一個地方，就係呢個啦，嶺南和園。不過咧，有個小問題係，原來佛山市民係不需要俾錢嘅。至於我哋親愛嘅廣州老表咧，係要俾錢嘅。啱先我問過啦，30蚊一位。咁啊，低唔低入咧？我哋係唔會入嘅，我哋係唔會入嘅。等遲啲先啊，因為咧呢啲公園咧，朝頭早行好啲，因為裏邊比較曬啊。今日已經係非常之炎熱㗎啦。咁炎熱咧，我哋梗係要去食綿冰啦，係嘛？30啊，係啊。其實點解會順德人咁有錢都仲要收錢嘅咧？咁唔係啊，咁樣先顯得佢唔會咁亂七八糟管理好啲嘅。雲山5蚊雞啦！等我下次做好功課，睇下裏邊有咩玩，再入去拍攝。因為我哋今日真係諗住嚟食雙皮奶啫，就唔記得咗嶺南和園喺呢度嘅，遲啲先去嚇。嗱，我哋咧寧願將啲錢攞嚟食都好過入公園嘅，係啊，就係呢度民信雙皮奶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咪有位咯，係咪先？食完之後仲可以入去嘅喎。嗱，我哋好彩啊，咁快揾到位，同埋落好單啦。唔係58蚊1毫啊嚇，係35蚊上邊呢個細字。58係咩嚟？58唔知係抽獎喎。嗱，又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如果大家咧喺廣州心癢癢想食呢個民信雙皮奶啊、綿冰咧，其實就相對簡單啲啦嚇。你坐7號線、廣佛線7號線或者沙園站好似係嘛？係咪嗰條線啊？我唔係好知啊。沙園總之係簡單嚟講就係呢度更近地鐵站啫，495米嘅啫，咁你一陣行到。咁啊就係啱先嗰個嗱，冇錯啦，7號線咧就係我哋廣州7號線，係可以去到大學城南嘅。即是話，如果你喺大學城突然間心癢癢想食個雙皮奶喎，咁你係可以坐地鐵過到嚟嗰度，唔使轉線就得㗎啦。咁啊，時間梗係需要耐啲啦。喺呢度行過去地鐵站幾多分鐘啊？幾百米都唔想講幾多分鐘啊！嗱，10分鐘路程嘅啫。哇！呢個冇錯啦，就係呢個啦，同我哋上次喺步行街見到嘅一模一樣，就係少咗把遮喺上邊啫。呢啲綿冰咧係用雙皮奶做嘅，哎喲！跟住呢班小朋友咧見到非常開心，同埋冇得食。我啱先講嘅雙皮奶係水牛奶綿冰，更正下，咁啊唔平啊，老實講，但係咧好食，23蚊一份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下邊係紅豆嚟嘅，好似淨係得紅豆呢款啫嘛，啱嘛？我都唔記得。就係咁樣整到碎晒，一揼落你個口咧就會溶㗎。咁至於老婆咧就喺度食緊雙皮奶啊！哇，冷熱交替喎。唔係熱㗎，係凍㗎。我係咩？哦，嗱唔係啊，佢哋都有雪糕食啊，都開心㗎。雪糕係啊，個女今日走寶啊！我哋全部食得到，佢都想食嗰啲嘢。係啊，之前我哋去步行街嗰陣已經想去食㗎啦，太多人冇位啊。係啊，今日已經算熱㗎啦，而家嘅氣温係30度啊，綿冰。呢啲氹細路最好係嘛？
其實抵食㗎，唔好以為佢23蚊抵食，你咁大兜，如果係4個小朋友咧，真係好。哇！呢個綿綿冰咧，注定成為全場矚目啊！隔離台啲小朋友又望見又想食啦。老婆話咧，試下咁樣食喎，唔好心急，少少啊。跟住咧咁樣加少少咁樣食喎。雙皮奶咪加到。入口即溶啊！呢啲咁樣味道更高、更豐富層次啊！可以咁樣撈住，你成一嚿嚿椰絲哇！凍冰冰好啊！係啊，呢個雙皮奶咧都係凍嘅。哇！講下啱先嗰個燒鵝啊，好爆棚！我哋到走嗰陣咧都係滿座一排不停排隊嘅，排20幾個號，排20幾個號啊，算唔算多啦已經？我哋一離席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另外一台客㗎啦。嗱咁啊，如果識點嘅話咧，你可以因為燒鵝啊，你要撞手神，除非最早嗰幾個客嘅。如果唔係老實講啊，上菜都幾慢。如果觀眾翻到去嗰度，你可以因為佢係手機點餐㗎，攞住手機先落嗰個燒鵝先，再慢慢諗其他。佢燒鵝唔係燒好嗰啲嚟㗎，佢係真係咧慢慢燒，有客落啦先攞出嚟斬開，整好啦先送上嚟嘅，所以咧等得好耐啊！嗱，我哋將呢個雙皮奶同埋綿綿冰撈勻咗啦，就係咁樣樣㗎啦。撈嗰種溶都係溶啊！因為佢咧嗰啲綿綿冰啊，即係你話唔溶係呃你嘅嘢啊，溶咗之後咧，嗰啲雙皮係落咗個底，同嗰啲紅豆混和得更好味。嗰個紅豆又好喎，佢係完全冇渣喎，煮到揸車。今日我哋揸車揸咗幾耐，落到去容桂個零鐘頭啦，冇乜點塞車。咁我哋陣翻去都係，嗱翻去通常都會塞車嘅，又係個零鐘頭啦，都係坐地鐵好啊。嗱，我哋食完呢個靚雙皮奶啦，咁原來咧呢度亦都係嶺南和園嘅入口嚟嘅。咁其實如果唔係今日咁熱咧，30蚊俾佢買張飛睇下都不妨。太熱啦，已經熱到30度咧，好辛苦嘅。尤其呢一種咧啱啱開始熱嗰種係最辛苦㗎啦。咁我哋都要翻廣州啦。嗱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嚇，順德真係好好玩嘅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